傾新生系列細說商學。 Helena， 嗱，你間公司嘅產品咧已經做咗咁多種類啦，個業務亦都好上軌道㗎啦。咁你其實下一步係諗住有去到邊度嘅咧？有㗎，我哋咧就而家主要做健康食品啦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咧都會做一啲外用嘅，咁就係好似話護膚品啊，尤其是比乾燥啲啊或者濕疹嘅人用嘅護膚品。除咗產品之外咧，我哋都係會再開拓其他啲市場咯。因為我哋中國都係仲係喺初階啫，咁我哋就希望咧就中國咧就會做大啲。咁我哋當然我哋嘅希望就係做全世界最大嘅保健產品公司啦。我哋嘅口號咧就係健康百歲，唔係長壽百歲喎。因為你長命百歲咁咁冇意義㗎嘛嚇。冇生活質素。咁你如果要健康百歲咧，要跟住維特健靈咯。咁我知道你哋除咗真係做生意之外咧，係你都參與好多社會慈善嘅活動㗎喎，係咪啊？除咗我哋自己公司要健康開心之外咧，所有社會上嘅人都希望大家都有健康又開心，所以我哋做咗好多。例如我哋最出名嘅就係維特健靈慈善單車馬拉松啦，另外一個比較出名嘅叫你我的香港嘅講座啦，請啲名人嚟講㗎啦。我哋亦都咧就係免費咧，就係俾我哋如果有需要嘅人咧食我哋嘅產品嘅。咁甚至有一啲咧就係佢即係申請一部分嘅錢去醫病，我哋個健靈慈善基金都會俾呢筆錢嘅。一個成功嘅企業家咧，即係除咗發展自己嘅事業之外咧，社會責任都係好重要嘅嚇。咁我諗維特健靈咧就係啦，即係除咗係醫好人嘅身體之外咧，仲醫好成個社會嘅健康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超毅理想頻道。